好啦，下一位穿梭者係 Hugo， 有冇佢粉絲？突然靜咗。好，佢個題目叫醒啊，其實我都唔知係醒定醒啊。咁我都唔係好清楚。咁究竟佢係因為佢細個成日俾人讚佢係醒目仔啊，所以用呢個題目啊？定係咧佢細個嗰陣時候咧上堂瞓覺咁俾老師喂醒啊醒啊？定係佢而家行咗呢個人生行到而家啦，有所醒悟呢？不如有請我哋 Hugo 出嚟分享俾大家聽。有請 Hugo 醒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金18嘅 Hugo。喺今日開始之前，我想問大家個問題：大家有冇試過偷偷地喺心入面懷疑過自己啊？可能係懷疑自己嘅能力，懷疑自己嘅外表，甚至係懷疑自己值唔值得俾人愛。我相信好多人都經歷過呢啲狀況，所以你哋不如負擔。而我當然都唔例外啦。曾經嘅我，甚至每一分每一秒都喺度懷疑緊自己。點解呢？呢一切都由我童年開始。其實我童年一開頭好幸福㗎，有一個好錫我嘅阿公，好錫我嘅阿婆。但係呢一切喺我表弟出世咗之後就改變晒啦。嗰陣我要同我阿婆一齊搬過我姨媽企住。咁喺嗰個時候開始，我嘅人生就跌落咗地獄啦。大家知唔知寄人籬下係咩感覺啊？我知啊，你會再都做唔到自己，因為你要跟翻人哋嘅規矩做嘢，要睇住人哋嘅面色。你住緊嘅已經唔係再都唔係自己屋企啦。我仲記得好清楚啊！喺我13、14歲嗰陣，我表弟佢食飯嗰陣，佢隻腳係咁踢到我。咁我就偷偷地拉我姨媽入去廚房，同佢講：喂，你個仔可唔可以同佢講，佢隻腳唔好再踢啊？但我姨媽聽到我講緊佢個仔嗰陣，佢已經發晒癲咁啦。佢喺度問我：而家我仔點啊？我姨丈聽到佢咁樣，跟埋入嚟，佢捉住我條頸，佢質問我：你係咪唔想住喺度啊？而家你唔想住咪躝咯，呢度冇人歡迎你啊！我聽到嗰陣，我好嬲啊，我好無助，因為根本就唔係我自己揀要住喺嗰邊嘅，所以咪反抗咯。但係試問一個10幾歲嘅後生仔要點樣反抗一個訓練有素嘅警察啊？所以我俾人撳咗喺地下，撳咗成2粒鐘。嗰陣我發晒癲咁大嗌，發晒癲咁喊，我好想身邊人嚟救我，我好想嗰個一直都好錫我個阿婆佢過嚟救我，但係佢冇，佢企喺邊望住，我俾人撳到，我阿媽坐的士過嚟，坐咗成粒幾鐘的士過嚟，我姨丈先肯放手。完咗之後，我問我阿婆：點解你唔嚟救我？點解我要俾人咁對待？佢同我講：寄人籬下就係咁噶啦，捱多幾年啦，捱啦。我聽完呢句之後，我覺得呢個世界好陌生，我唔知應該相信邊個好啊？好，咁啊我咪忍咯，我咪捱咯。我開始收埋自己，唔再表達。我開始跟翻佢哋嘅規矩做嘢，但係從此我自己都變得唔似自己啦。直到一個好朋友、好兄弟，佢陪我一齊加入咗金運。
佢好相信我喺呢個課程入面可以學到好多嘢，可以改變自己。其實講真，一開頭我交俾個課程，我自己都唔知自己學緊啲乜。但係喺呢度入面，我遇到一班好正面、好積極樂觀嘅家人嘅朋友，係佢哋，我好羨慕佢哋啊！我好想好似佢哋咁樣，可以用一個好積極樂觀嘅態度去面對自己人生。但係我自己就一直保持好悲觀嘅態度。但係就算係咁樣嘅我，佢哋都冇放棄我。佢哋用一個比我更加高嘅能量去支持、鼓勵我，一直喺度陪伴我。所以我今日先可以企喺度，行翻出嚟，同大家講翻我自己嘅故事。我今日想喺度同佢哋講翻聲，我好感恩遇到你哋，我好感恩加入咗金雲呢個大家庭。多謝大家。其實講真啦，我咁後生，人生點會冇得揀啊？只不過係我一直將個選擇權交咗俾人哋。我唔想住喺嗰度，我頂盡咪離開咗走。但我阿婆呢？我阿婆60幾歲啦，佢得返呢個女可以依靠㗎啦。我就話可以走啫，咁佢呢？我而家先明啊，其實當初唔係佢唔想幫我，唔係佢唔想安慰我啊，而係佢冇得揀啊！佢已經冇得去，邊度都冇得去啦。所以我今日想喺度同佢講翻聲對唔住啊，同埋我想對佢、對金雲嘅各位朋友、對我位好兄弟講翻，好多謝你哋，我好多謝你哋一定冇放棄我。我哋今日嘅主題係人生時光機。如果可以嘅話，我想翻到去8年前，同12歲自己講：阿布，你身邊會有好多愛你，會有好多支持你嘅人，唔好放棄自己啊！你要相信翻自己，因為你身邊會有好多人相信你。唔好再收埋自己啦，行翻出嚟啦！你之後就算會遇到好多挫折、好多困難，但係呢一切都只會令你變得更加堅強。阿布，加油啊！大家好，我係金雲18 Hugo， 係一個要活出自己人生、走出自己未來嘅後生仔。多謝大家。哇！醒啊！頭先佢話咧，阿 Hugo 講話佢想翻去8年前12歲嘅時候，即係而家係20歲嘅喎。但20歲就已經想翻去12歲嘅時候，即係人哋咧通常咧就叫話逢二進一啊嘛。佢係逢二退一啊，即係20歲就想翻去10歲左右。咁佢而家20歲啦，咁即係佢40歲嘅時候想翻嚟而家呢個時候。咁啊，留意下 Hugo， 可能你而家有啲嘢可以啟發到你40歲嘅自己，或者你而家已經係有40歲嗰個智慧，即係40歲嗰個悟性，所以先講得到今日嘅演講會。再次俾掌聲 ，Hugo。